Hello， 大家好，我係 2家彤。咁嚟到櫻花季最後一條片啦。咁今次呢條片呢，我就係會教大家整櫻花嘅曲奇啦。櫻花曲奇呢，以前已經教過啦，但係今次呢個 version 呢，就係一個 upgrade 嘅版本啦，難度係高咗好多嘅。咁今次呢，我就係會用糖霜咧擠啲立體嘅櫻花出嚟啦，然後將佢放上曲奇做裝飾嘅。咁今個食譜呢，係有少少難度嘅，都要多啲練習嘅。大家可以留意下影片入邊嘅技巧啦，咁希望都會幫到大家啦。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啦，去片。
呢啲咧就係今次嘅立體櫻花曲奇啦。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啦。呢個食譜咧其實係同我幾年前分享過嘅櫻花曲奇嘅食譜咧係差不多嘅，但係今次咧我就冇落到櫻花味嘅香油啦，咁就係用咗色素去代替嗰個效果出嚟嘅，所以佢食起嚟咧係一個原味嘅餅乾啦。但係佢牛油味咧係有嘅，但係唔會話太濃烈啦，感覺上咧係好香脆啦，好好食嘅。我係比較中意呢啲適中牛油味感覺嘅餅乾啦，咁對我嚟講，我覺得幾好食嘅。今次咧就用咗粉紅色啦同埋白色啦嚟整一個好似雲石咁樣嘅效果啦。但係焗完之後咧，比較可惜嘅係個雲石嘅感覺唔太明顯啦。今次喺上面擠嘅糖霜咧係我第一次分享呢個做法啦，因為其實呢個比較涉及一啲比較高級、比較難嘅技巧啊。一直都諗過點可以將呢啲咁難嘅嘢咧可以簡單地咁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就希望咧今次呢一個分享咧可以幫到啲你哋想擠糖霜花但係又唔識又想學嘅人啦，咁就希望呢個影片對你有幫助啦。擠個糖霜花其實最重要咧係個糖霜嘅 consistency 嗰個糖霜嘅狀態啦。咁咧今次因為擠花咧係需要比較硬身、比較立體嘅糖霜啦，所以我哋落糖霜入邊嘅水咧就唔可以落太多啦，要慢慢加啦，同埋要打得佢夠挺身，感覺上有啲似 butter cream 嗰啲感覺咧，咁你就可以 OK 去擠噶啦。今次係擠啲細嘅花仔啦，咁其實相對嚟講咧，擠細花係易過擠大花好多嘅，好似喺影片入邊示範咁樣啦，跟住嚟擠咧，多啲練習咧就應該冇問題噶啦。如果你有任何問題咧，都歡迎你哋 inbox 我問啦，我都會解答嘅。今日嘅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咧，就記得 like 啦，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如果你有咩想我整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對我日常生活興趣咧，就去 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今集我食譜會即時 update 咗 Android 手機 upload to 食譜入邊嘅，咁大家記得 down 我嚟睇啦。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咁咧。咁如果你有任何問題咧，都歡迎你嚟 WhatsApp 我。今次呢啲餅乾係諗住